小心啲言辭啊！呢個嚇，小心啲言辭，如果唔係封㗎。佢俾乜嘢國嘅乜嘢咁樣嚇？佢喺我冇講，佢係喺拇指查到咧，佢有影咗好多呢啲咁嘅片，跟住咧嘅呀咁樣嘅心態，呢個男人咧佢想，即係佢心理扭曲，佢想立啊！即係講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唔好去爆粗啊，唔好去語言攻乜嘢啊？有冇呢啲人出現嘅其實？睇到清楚啊！咁你睇到清楚，你仲上嚟講咩？即嚟嗰個係啦。咁佢唔忿氣嘛？講佢做乜？喺頂級學府邊有一個係東莞嘅留學生，佢係喺度讀到碩士定係博士啊？小心啲言辭。帝國理工都未知。大學，帝國理工大學咧係全世界頂級學府，入邊有一個係東莞嘅留學生，佢係喺度讀到碩士定係博士啊？小心啲言辭啊！呢個嚇，小心啲言辭，如果唔係封㗎。佢俾乜嘢國嘅乜嘢咁樣嚇？佢喺我冇講，佢係喺拇指查到咧，佢有影咗好多呢啲咁嘅片，跟住咧。嘅呀咁樣嘅心態，呢個男人咧佢想，即係佢心理扭曲，佢想立啊！即係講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唔好去爆粗啊，唔好去語言攻乜嘢啊？有冇呢啲人出現嘅其實？睇到清楚啊！咁你仲上嚟講咩？即嚟嗰個係啦。咁佢唔忿氣嘛？講佢做乜？喺頂級學府邊有一個係東莞嘅留學生，佢係喺度讀到碩士定係博士啊？小心啲言辭。帝國理工都未知。大學，帝國理工大學咧係全世界頂級學府，入邊有一個係東莞嘅留學生，佢係喺度讀到碩士定係博士啊？小心啲言辭啊！呢個嚇，小心啲言辭，如果唔係封㗎。佢俾乜嘢國嘅乜嘢咁樣嚇？佢喺我冇講，佢係喺拇指查到咧，佢有影咗好多呢啲咁嘅片，跟住咧。嘅個心態，呢個男人咧佢想，即係佢心係東莞嘅留學生，佢係喺度讀到。